代表參選。所以呼籲各位朋友，人民力量喺議會係強而有力衝擊呢個不義嘅制度。人民力量喺呢個嘅議會係用議會內外抗爭嘅手段，係衝擊呢一個嘅大話滿篇呢個嘅廢話連篇嘅即係梁振英呢個嘅政權。所以呼籲各位朋友，嚟緊9月嘅立法會選舉，能夠支持人民力量，我哋一定會用議會內外抗爭嘅手段衝擊家下現時你呢個嘅港共操控嘅政府。所以呼籲各位朋友，嚟緊9月嘅立法會選舉，大家呼籲各位朋友撐人民力量都係撐自己。你冇一個強而有力嘅政黨喺立法會裏面衝擊家下現時呢個梁振英呢個政府嘅話呢，呢個貪污舞弊、以權謀私嘅情況呢，只會越嚟越嚴重。所以呼籲各位朋友，9月嘅選舉係大家一齊發聲嘅時候。你繼續啞忍，你繼續支持一啲和稀泥嘅人喺議會嘅話呢，呢個政府只會繼續為所欲為。你見到一啲民主派做議員做到可以攞紫荊勳章嘅，係嘛？攞紫荊勳章即係表示政府嘅高層欣賞你嘅表現。所以呼籲各位朋友，嚟緊9月，人民力量喺5個區都有立法會嘅候選人，呼籲大家支持。人民力量一定會喺議會用呢一個嘅抗爭嘅手段，我哋用拉布嘅方法，令到呢個網絡23呢個條例被逼擱置。如果唔係好多年青人喺唔知道情況之下呢，就被稱呢個犯法而被呢個拘陷。所以呼籲各位朋友撐人民力量，我哋喺議會一定會用呢個嘅抗爭嘅手段，繼續衝擊呢個嘅不義嘅制度。呼籲各位朋友9月選舉嘅時候呢，撐呢個人民力量，大家衷心多謝大家。喺新界東西、九龍東西同埋喺呢個嘅港島呢，都有代表參選。人民力量係旗幟鮮明，我哋唔會用和稀泥嘅方法面對呢個不義嘅政權，面對呢個嘅共產黨操控嘅政權。俾共產黨操控個政權，一定係以權謀私，一定係貪污舞弊。我哋見到內地喺呢個共產黨管治之下恐怖嘅形勢。大家如果唔想香港變咗係呢個嘅內地其中一個城市，大家唔想香港變咗俾呢個共產黨操控嘅話呢，人民力量係會喺議會裏面係加強呢個制衡嘅力量。所以呼籲各位朋友呢，係撐呢個人民力量，大家喺度衷心多謝。9月9號，改朝換代，普羅價值，全民政治 ，My Radio 2012。即係呢個捷克嘅黑人有講啦，助攻嗰方面咧，似乎個腦筋有咁上下啦。佢有挨咗俄比一血統噶嘛，對以前家族係跑長跑噶嘛。即係父系好勁啊！係咩父系啊？咁冇係啊！豬水4場嘅賽事啊，邊個睇呢場先？長咗睇㗎啦，我哋就真係睇走寶係咪先？逢星期2晚10點，逢星期4晚8點半，天下足球同大家八盡球壇天下事。聲嘶力竭，繼續青筋暴現，不平則鳴，只因心係香港。身體力行，隔空發功，黃毓民頻道現在同你剖析政治。係啊，咁我講嘢先，好難得啦。咁樣咧，頭先咧嗰段片咧，咪即係大家見到啊，大嚿係啦，長洲啊。咁我嗰日咧，我都有去嘅，都有啲感受想講啊。即係頭先見到嗰度，其實可能都已經係開始太陽落山啦。咁但係其實咧嗰一日咧，即係好多謝有一班義工同埋同事，即係特登攞住好多支值翻好多即係其他嘅用品咧，就一早就走去長洲，即係見到個個都大汗揼細汗啊，跟住有人要走去街市其他鋪頭咁樣嚟到黐海報。
即係嗰下真係，唉，其實真係好辛苦嘅。即係有時可能有時都會聽到啲人話，哎呀，點解大舊好似有啲宣傳仲未做啊？呢度又冇見到你海報啊咁樣。其實我哋做緊㗎啦，即係其實好多義工，好多人即係都好努力。咁即係我啊作為一個候選人啦，即係都喺度借一個機會咧，即係首先多謝各位真係嘅義工啊，即係好努力做嘢嘅同事啊，即係我覺得即係好感謝你哋。即係因為如果冇你哋咧，即係呢一個成個選舉工程係做唔到嘢。其實好艱難嘅，譬如我琴日我走去同阿啦咁啊，花園街行一個圈咁。咁嗰度好多啲店鋪都俾，即係話嗰啲檔攤咧都俾我哋貼海報嘅。咁呢頭貼完咧，轉頭就俾人搣晒。即係嗰班建制派咧，賤到咧咩程度咧？嗱，當然咧，我又當民主派冇份啦嚇，咁可能都有啲人民主派搣我哋啲海報嘅。OK， 即係我哋啲海報咧就全部俾人搣嘅。咁嗰啲咁嘅蔣麗芸啊，係嘛？梁美芬啊。甚至乎張文光、黃碧雲嗰啲海報冇人搣，咁巧嘅，唔該全部搣我哋嗰啲嘅，呢頭貼上去嘅啫，嗰頭就搣晒嘅咯。咁你話係咪白做啊？咁但係佢又搣唔晒嗰度好喎，我覺得又諗起我一諗我又條氣又順翻，佢搣唔晒又睇到我半邊個樣，係咪啊？若莫知道嗰個係我，係嘛？咁然後仲有零零舍舍一紮海報喺度，有民建聯嘅，有民主黨嘅。有梁美芬嘅，零零舍舍就係我嗰啲俾人搣爛嘅，咩意思咧？你話呢啲人係咪賤到咁嘅程度咧？咁原來就係我知道有啲就係佢去黐海報嘅，就順便就搣我張。我哋連海報咧，譬如大家睇到一張相咧，阿啦影嘅啦，上邊係蔣麗芸，咁我就黐喺下邊。我如果係上邊嗰張咧，可能就已經俾人搣咗，就係咁啦。好啦，我黐咗落去蔣麗芸，即係佢喺上邊，我黐咗喺下邊之後，跟住冇幾耐，我張又俾人搣咗。而家就係咁啦，係咪？嗱，搞九龍城街市就好啲，因為嗰度係我地頭，冇人夠膽搣我啲海報嘅，係咪？九龍城街市入邊有啲檔攤個識得我，佢唔會俾你搣個檔主話事噶嘛，係咪先？咁但係喺九龍城嗰啲店鋪嗰啲咧，就手痕你走埋去搣嘅。即係我唔明你啲人係咩心態咯？喺選舉期間，你搣人哋啲海報做咩咧？刑事毀壞嚟嘅呢個係咪？仲有而家所有黐海報咧都要簽一張同意書嘅，係咪？但係你嗰班人全部都冇簽同意書嘅。啊，同埋咧有好多咧係冇號碼編上去嘅，即係大家其實見到咧，我記得我一張而家唔使號碼。係今年咧新嘅規矩就唔使佢文宣唔使編 number 啦。咁但係咧，即係我覺得你咁樣搣我啲海報，或者我啲橫額俾人鋸爛晒，咁你發泄到啲咩咧？請問係咪有幾文明咧？你呢班咁嘅狗賊，你啲民建聯、工聯會呢啲狗賊係咪？甚至乎民主黨都有人做呢啲嘢，你咁嘅狗賊對你，喂，你見到我個樣係憎你埋嚟殺死我，你又唔夠膽，你搣我張海報做咩咧？係咪？佢唔係一張半張手痕友去搣㗎，係有組織嘅嗰種嚟搣海報行動嘅，嗰度先乞人憎啊嘛！你明唔明？我而家話俾你聽，我間唔中揾啲地方揾人去陰你嘅，陰到你拉你都唔加查電話俾你聽。所以各位朋友幫幫手，所有見到黃毓民海報或者人民力量海報俾人搣嘅地方，幫我哋留意，做埋狗仔隊舉報佢，係咪？有手機影咗佢落嚟，係咪？即係啲賤人何其多，係咪？老實講啊，你搣爛我啲海報，我就會落選㗎啦咩？你真係食咗屎，真係，係咪？所以我有時嗰啲橫額俾人鋸咗塊面咧。我有佢噶，我唔換噶，俾人睇下咯。咁有啲人行乖啊，陰公啦，毓民你塊面俾人鋸咗，我係咩鋸咗咩？鋸咗咩？冇啊，冇事啊，係咪？即係咩人？即係好似頭先我第一節講咯，即係如果到有一日啲人見到我走嚟鬧我，我開心咯。即係我覺得，即係有人認得你，搣走你啲海報，戒你張橫額，即係其實真係代表佢哋覺得你有威脅啊嘛，即係覺得你你會攞得多票啊嘛，咁所以咪咁先至咁樣做咯。所以咧，我哋做呢啲選舉工程好艱難嘅。如果你真係靠呢啲海報啊，係咪靠呢啲咧，真係冇得搞嘅。嗰啲街市你邊度夠佢貼得快啫？你邊度夠佢人多？就一隊人間全部收錢啊嘛，係咪啊？
全部收錢幫人貼海報噶嘛，嗰啲係你明唔明啊？即係所以，我覺得真係我哋有時貼海報要自己親自出馬喎，冇用啊！親自出馬貼咗張海報，禮手就俾人搣咗噶啦。係咪？即係我總之人有我有，咁啊算數係嘛？咁但係即係呢班咁嘅人，即係呢啲咁嘅民建聯、工聯會，甚至民主黨嗰啲支持者又好，嗰啲職業嘅又好，即係我覺得。職業嗰啲都上學啦，拿人錢財係嘛，咁做啲犯法嘅嘢，咁即係實有人做嘅係嘛？殺頭生意有人做，賠本生意冇人做係咪？咁誒準備即係接受法律制裁咁就得㗎啦，有呢個心理準備係嘛？咁但係即係嗰個心態係好賤格，即係包括你民建聯嗰啲所謂支持者，中意咧就係撩交嗌啊咁樣鬧交打啊呢類咁嘅，即係一到選舉就會發生嘅。即係可見，即係香港即係個質素都仲係低，即係個選舉嘅質素，就係因為有一班土共啊，係咪？中聯辦帶頭去製造呢啲恐怖，係咪？即係中國共產黨港澳工作委員會香港嘅地區工作部帶頭做呢啲嘢噶嘛，跟住就勾結黑社會啊嘛，係嘛？個個區都係噶啦。即係你話呢一個即係呢一個即係共產黨咪流民啊？係咪流民政權咧？係咪？連嗰啲外圍組織都係咁樣，係咪？所以周圍去搣我哋啲人啲海報，係嘛？仲係唔係一兩個傻佬去搣喎？手痕我見到黃毓民就憎我搣啦，咁唔係呢啲喎，而係集體喎。有計劃咁去搣噶，你花園街嗰度最好笑喎，嗰度啲攤檔好多同我都好 friend 噶，哇！我哋黐嗰啲，俾佢全部一次過幫你搣晒佢喎，你呢頭連完嗰頭就搣噶，你冇俾我陰到你一鑊，係咪？係咪先？跟住保安道街市嗰啲啊，周圍有街市嗰啲都係嘅，你呢頭連嗰頭佢就搣，佢有專人去搣海報嘅，咁好笑嘅，我話俾你聽，係咪？即係我可唔可以以眼還眼，以牙還牙咧？大家去巡下呢啲地方。佢嗰啲建制派嘅海報係絲毫無損嘅，蔣麗芸又好，梁美芬又好，係嘛？連張文光、黃碧雲嘅海報都冇人搣嘅，咁你就明白點解咁解全部都建制派，淨係搣人民力量嘅海報。嗱，呢種行為同肥佬黎喺嗰張《蘋果日報》將我哋滅聲滅影同樣道理啫嘛，係咪啊？你《蘋果日報》將人民力量，喂嗰啲參選嘅新聞，即係消滅晒，咁同嗰啲咁嘅契弟一搣海報有咩分別啫？咁就贏得噶啦你，你以為你咁你就贏啊？係咪？所以肥佬黎嘅《蘋果日報》同呢啲流民政權、共產黨嘅外圍打手，本質上係冇分別嘅，係嘛？我唔使俾面你噶，係咪？要鬧你咗你咁多年啦，又唔見你死，咪一樣肥屍大隻冚家鏟，係咪？家肥屋潤，係咪？大家天會收你噶啦，大佬，信天主都冇用得嘥氣啦，係咪？個個都去信天主，然後做晒壞事，跟住懺悔，咁啊上天堂，咁啊好着數。屌咁啊耶穌咪盲咗隻眼，咁啊梗係唔會啦。就等你好痛苦，未上天堂之前，冚家鏟百病纏身，老婆走佬，破產，梗有影一飯嘅。我話俾你聽啊，唔係我咒你，一定係咁嘅，天理循環，冇得傾嘅。我成日覺得好多嘢係整定嘅，包括最近發生嗰啲即係針對我哋嗰啲嘢啊，咁啊然後啲人自然又會有報應嘅，冚家鏟即刻狐狸露出尾巴嘅，真相大白嘅，係咪？呢啲係咪上帝即係有晒安排咧？係咪啊？幾好咧？係嘛？爭啲掹佢入嚟噶啦，係嘛？啊，即係我又就神推鬼拱咁，又變成咁樣咁，跟住就即刻係嘛？好多嘢即係上天整定啊！所以我哋即係定個台炸彈咧，我驚都未驚過啦，啱唔啱啊？係咪？所以肥佬黎呢咪賤人咧，係咪？等你有啲人用當佢咩？你睇一到選舉你就知道啦，歸晒邊。係嘛？當然海報要貼嚇，咁佢哋咧就繼續撕係嘛？咁希望佢哋撕得乾淨啲，連屍骸都冇。咁稍為見到屍骸，有啲人認我單邊都認到我嘅。你撕咗個黃字，就仲有個鬱字，唔間撕咗個
喐字仲有個文字咁，人都估到係黃毓民嚟。咁你依家咁樣講啲人就係施毓民兩個字，施毓民嗰兩個字，咁佢又撕唔到我張相，可能手快快咁撕咁樣，大佬，你揾啲萬能膠黐咩？萬能膠黐嗰都有辦法啦，大佬，係咪？所以有時真係覺得好好笑，即係唔知係咪即係有啲網友話可能28蚊一個鐘啊，撕海報，貼海報啊35蚊一個鐘，撕海報啊28蚊一個鐘，快啊嘛，貼海報耐啊嘛，你知唔知貼海報又要簽名。要寫唔係又唔係要你黐咗啲雙面膠紙喺度貼咧，你又搣咗嗰個前邊嗰層係嘛？咁你做啲功夫咁貼埋去嘛，撕就掹落嚟就係啦嘛，係咪先？啊，即係艱難嘅，今次選舉好難。即係對我哋嚟講好艱難，咁但係唔緊要啦，係艱難做時勢，風雨生信心。即係好慘啊！第一次選舉就咁硬啊，場場。唔係我哋完全冇。唔係尤其是我同大舊，因為打拉布打咗2個幾月，我哋起步比得慢啲啦，比較係咪先？咁但係都冇乜所謂啦，即係盡力啦。當然。即係不過我哋啲義工好辛苦。OK。我哋啲職員又好辛苦。係嘛？咁就係即係陪我哋打呢場仗嘅人都好辛苦。係嘛？咁所以我又好感謝啲即係義工啊，係咪？即係幫手啦，個個區都係啦，係咪？即係大家真係對我哋嘅理念即係支持贊同嘅。正正係因為我哋係義工，即係唔係俾錢咧，即係呢一啲義工又更加珍貴，即係一班係大家有共同理念嘅人一齊，呢啲先係最人民力量最可貴嘅一樣嘢嘅啫。所以我哋好多時啲義工啊，即係喺派單張嘅時候俾人鬧，即係其實都委屈嘅。咁啊，做咩我要俾你鬧啫？係咪？即係做咩我要代人民力量俾你鬧啫？我做義工啫嘛。嗱，你有時你留意下咧，有時我哋會撞到啲建制派嗰啲候選人都有啲義工，嗰啲唔係義工嚟嘅，嗰啲係支人工，係支人工，係咪？好似我今日喺嗰個碼頭圍對開嗰度，即係工聯會嗰座大廈嗰度派，隔離有一個阿伯，有一個阿婆喺度派單張，嬲住件民建聯嘅 DAB 藍色嘅背心，係好辛苦嘅。佢哋年紀大啊嘛，又熱，你知唔知啊？同埋嗰啲背心好熱嘅。係啊，咁我話你休息下啦，阿伯，阿伯就咁冇表情咁啊，對出去咁嘅啫。我派啲人接到喳喳聲，佢嗰啲佢嗰度仲共區嚟喎，幾乎係你明唔明啊？係嘛？咁佢又勝在咩咧？人多嘛，周圍都有噶，你明唔明啊？即係整到個氣勢出嚟咯。但係你見到有啲人即係好似頭先毓民所講係冇表情就咁對出嚟，但係人民力量嗰啲義工唔同嘅，完全個款係唔同嘅。大家係好有朝氣，大家真係好想嗰個人係真係接你嗰張單張，咁所以每一張派出嚟咧都係有用心嚟到派嘅。呢個就係我哋同埋其他建制派嗰啲黨嘅唔同。唔係你睇到嘅。係，即係你有機會，如果即係我哋啲義工拍埋嗰啲義工，佢呢個所謂義工啦派緊單張嗰啲，你一拍埋佢，你就真係好清楚兩類唔同嘅人嚟嘅。係，譬如我今日喺土瓜灣咧，咁又工聯會又霸咗個即係灣角地喎，喺度量血壓。你老味選舉期間插晒工聯會啲旗喺度量血壓喎，你話真係係咪啊？咁都得，係咪？咁有啲人話，佢九西冇候選人，我九西冇候選人，但係有個全港嘅候選人叫陳婉嫻啊嘛，咪一樣係等於拉票，係咪先？係嘛？所以投訴佢噶啦，決定係咪？即係佢哋可以做呢啲嘢，之前已經喺度派無數咁多嘢，形同賄選，你吹佢唔脹，係嘛？好啦，喺選舉期間都夠膽公然喺條街度設個站，掛你工聯會嘅旗去量血壓嘅。即係乜都做齊，你邊夠佢嚟呢？你話俾我聽，係咪？即係我哋只能夠，即係期待香港啲年青嘅一代，同埋嗰啲真係有知識嘅人，即係要識得反省。否則嘅話，即係個形勢發展落去，你真係冇得搞嘅，係咪？即係因為你區選又選輸俾佢。跟住喺呢個超級議席，佢攞3個，你攞2個。跟住喺分區直選，佢又篤定每區都可以立。工聯會又有1張名單，係嘛？民建聯有2張名單咁樣。你而家搞下，你真係老實講，真係希望人民力量真係贏到5席。
你先有機會即係個生態有啲改變，否則嘅話你又係死咕咕嘅。所以投人民力量唔等於即係唔投呢個民主黨唔等於支持保皇黨嘅，因為仲有其他啲政黨俾你揀嘅。所以大家一定要明白呢個道理，係嘛？就唔可以俾呢個蘋果日報啊、信報啊去去誤導，係嘛？咩界票啫？係嘛？即係再同你游清源講一次，如果啲票界得嘅，叫佢哋攞晒去夾埋鎖起，佢唔家產投票嘅時候攞翻出嚟，係咪？其實佢咁樣講咧，其實即係同於民主嗰個意念咧，其實我覺得相違背。你民主呢個制度其實就係、尤其香港依家嗰比例代表制咧，就係嗰個結果就係表現到究竟香港人佢可能當中嗰啲嘅人選擇嗰個政治理念究竟係點樣咧？如果佢係即係純粹係因為界票而即係用咁樣嘅方式嚟到同香港市民講，令到香港市民轉變佢本身嗰個即係政治嗰個理念咧，咁其實我覺得完全係同即係民主嗰個理念。唔係你任何嘅政黨咧，佢都係從小做起嘅，係咪？一步一步咁樣係嘛，揼石仔咁揼翻嚟噶嘛，係咪？曾幾何時，你民建聯咪一樣係少數派，係咪先？係嘛？你民主黨就一路都係喺優勢，而家係走下坡，日暮途窮，係嘛？呢個係好明顯噶嘛？你95年有19席，你而家得幾多席啊？係咪先？係咪？咁你呢個原因好簡單啫嘛，因為個政治光譜拉闊咗啦嘛，係咪？其他民主派又多個公民黨出嚟，以前有冇公民黨啊？公民黨又整咗幾席啦，係咪？咁公民黨戒你民主黨嘅票啊？係咪？你好荒謬，你俾人多個選擇啊，跟住有社民連又攞咗你3席啦，係咪？即係你一定係咁樣噶嘛，個政治嘅發展，一係你就組織一個大聯盟，係嘛？但係大家喺個政治路線上面有咁大嘅分歧，咁點搞啫？係咪？咁所以基本上就冇所謂嘅咩叫泛民分裂啫？係咪？泛民分裂有咩壞處啊？你話俾我聽。啊，窗口一致對外，喂大佬一到關鍵時刻都係一致對外嘅窗口，係咪啊？係咪先？咁但係一定要即係為呢個團結而相同啫，係咪？所以我哋成日講係為相同而團結。係嘛？好簡單，即係等於我哋同社民連係咪？我哋都係為相同而團結啦，係咪？大家要對抗呢個港共政權嘅時候，打拉布戰係嘛？打拉布戰嘅時候，我哋就一定係即係話個立場係一致，呢個好清楚噶嘛，係咪？所以我哋希望即係我哋啲支持者咧，即係大家可以幫手啦，即係我哋有好多嘢咧係需要即係大家幫手做嘅，譬如話。最近我哋都留意到喺 YouTube 咧有啲片咧，即係重新又掟出嚟，咁又提醒下啲人啊，譬如民主黨做嗰啲衰嘢，咁我哋又不斷咁將佢掟出嚟，等大家去分享。你明唔明啊？咁你抹闊啲，係嘛？譬如我自己喺立法會即係反對國民教育嗰啲片，我最近又掟上去，又重複又掟上去，咁又吸引多啲人去睇啊嘛，係咪？由3萬變成4萬，4萬變5萬，咁你最近劉慧卿嗰條片，喳聲就變咗萬幾咯，係咪？早兩日就係幾百嘅啫嘛，啱啱掟翻上去出去係嘛？咁所以咧，即係我哋希望大家去做下呢啲嘢，呢個係即係特別喺海外嘅朋友，係咪？你身在海外，澳洲又好，加拿大又好，美國又好，你可以幫我哋做呢啲嘢，幫我哋將一啲即係話呢一類咁嘅片咧，係嘛？包括民主黨嗰啲自打嘴巴嗰啲啊，係咪？包括即係我哋即係人民力量即係嗰啲論述啊，或者我喺立法會我同阿大舊嗰啲演講啊掟上去，係嘛？大家一齊去分享呢啲，咁就等於一種宣傳，就唔喂我哋又唔使刻意去做呢樣嘢，咁你喺加拿大又可以做，喺邊度都可以做噶嘛，所以我希望大家咧，即係能夠幫手啦，呢樣嘢起碼可以做啦，係咪？係啦，同埋呢個正面啲啦，即係譬如你即係選擇喺 Facebook 嗰度講有啲嘢咁，即係comment 同一啲嘢，咁我覺得反而呢一個嗰個效果反而唔係咁好咯，即係嗰啲可能比較負面啦，即係對我哋選舉嗰個選情都冇幫助咯。但係頭先嗰樣嘢，即係將一啲我哋人民力量嘅論述幫手宣傳出去，咁唔單止係為咗呢次選舉嘅，即係就算係幫人民力量，就幫香港社會呢個都係做一啲嘢咯。所以咧，所有嗰啲同我哋今次選舉無關嘅嘢咧，或者對我呢個選舉有傷害嘅嘢咧，就大家最好就唔好講啦。
亦都唔需要提，係咪？我哋做正經嘢，做自己應該做嘅嘢，係嘛？即係有啲人你唔搞佢都自動會自掘墳墓嘅，冇需要嘥氣力，係嘛？有啲人我哋開得名講佢，都仲對佢留有餘地，係嘛？連名都唔想提嘅時候咧，個立場又好清晰嘅，所以希望大家同心同德。9月9號係支持人民力量，全家總動員，票投人民力量，令到我哋5區都有議席，係嘛？去立法會即係改變呢一個咁嘅生態，即係令到香港咧，即係仲有啲希望。呢個係我即係好誠心喺呢度即係懇求各位即係喺呢一個月嘅時間裏邊，盡量即係花多啲精神時間去幫助人力各區嘅選舉，係咪？所有有利嘅選舉嘅嘢都應該做，所有對選舉不利同選舉無關痛癢嘅嘢就一啲都唔好做，係咪？呢個就係我喺呢度懇切要求各位即係毓民嘅支持者、大舊嘅支持者同埋人民力量嘅支持者，喺未來呢個月，我哋打醒12個精神，係咪？即係同心同德，做一樣嘢嘅啫，就係送劉墉入去立法會，送慢必入去立法會，送黃洋達入去立法會，係咪？即係如果呢3個年青人都入到去立法會嘅話咧，黃毓民幾乎可以宣布退休。OK， 我去做其他嘢，係嘛？就係咁簡單嘅啫。希望大家幫幫手，係嘛？其他啲無謂嘢講少啲，做少啲，係嘛？咁我亦都希望即係我哋幾位年青嘅朋友，包括有醫生又好，家雄又好，宇陽又好，係嘛？即係甚至達明又好，大家都係認認真真即係將全副精神擺喺個選舉嗰度，係嘛？即係一分耕耘一分收穫，我哋一定可以成功嘅。9月9號之後，香港嘅政治生態會唔會有重大改變，就睇我哋今次呢個選舉。即使喺主流媒體封殺底下，我哋一樣可以突圍而出，跟住就兜巴升你肥佬黎。OK， 兜巴升你明報，兜巴升你游清源。講完，節目時間差唔多，拜拜。拜拜。思想講中國有多好，皆因中國幸和諧一套。6、4聽不到，只有國家急速發展聽得到，然後再帶着我了解這祖國，參與遊學可走進大國，天天唱國歌好，立法灌輸我們一黨專政亦好。如要取滿分，清早升起國旗，淚水洶湧血奔，只可欣賞家國情，感恩最合襯，照着官方指引，如何製造國民？誰要取滿分？高官貪污殺人，絕對不要過問。愛國愛領導，全靠共產黨指引，沒有思慮，沒腦之人。無作對犯禁，高速增長會有犧牲，軍警打壓和維權拘禁，就算看得到，都說那些只要社會要監禁，難辯證對或錯，看書本的我，所有文字講到冇做錯，只懂說國家好，做個愛黨國民，真的洗腦極分。如要取滿分，清早升起國旗，淚水洶湧血奔，只可欣賞家國情，感恩最合襯，照着官方指引。製造國民，誰要取滿分？高官貪污殺人，絕對不要過問。愛國愛領導，全靠共產黨
掉去公義，抹殺傷痕，才會有受分。揭發製作毒奶粉都封口，黑心產品全力揮割對手，同學已無法自掩飾真相停手。誰有這決心推倒偏頗教材，換取思考最真？只可單方的讚揚，怎可算合襯？各學者